Hello， 多謝大家陪我一齊玩呢個遊戲啊！今次嘅任務係去龍門居掃街。呢間係我心目中龍門居必食嘅。好，等我拔出呢個王者之劍先。呢個豬頸肉肉汁豐富而爽口，個泰式沙爹汁就有啲酸辣，超級惹味啊！ Yummy 記得要逐塊飲汁嚟食啊！我真係好想將啲汁舐乾淨晒佢啊！話說呢度啲煎釀三寶超級無敵抵食，今次我就買咗紅腸、青椒同埋茄子。每一嚿上邊都釀咗鯪魚肉。呢間啲台式手抓餅都好好食㗎，餅皮呢就酥軟。餡料我就揀咗雞蛋同埋肉鬆，佢本身就有埋生菜片。醬汁呢，我就要咗黑松露醬啦，好好味啊！我呢就買咗比較少見嘅苦瓜愛情，入邊就有手打香水檸檬同埋苦瓜片，茉莉茶底飲落金鐘大甜，中大酸者，逗號就是愛情句號。講個秘密俾你聽啊，其實我係芋圓控嚟㗎。呢款有芋圓、黃番薯圓、紫番薯圓、紅豆、小丸子同埋仙草，三色芋圓口感煙煙韌韌，仙草就滑嘟嘟，份量都幾多，感覺好滿足啊！仲有啲我今次冇食，但係我之前食過覺得好食嘅嘢，呢間啲炸蠔餅10級好食。呢間嘅總店就喺虹橋嗰邊嘅，屯門街坊即係我表示漢堡去邊食㗎？呢間大部分嗰啲嘢都比坊間嘅超市平好多㗎。掃完街，咁我哋就去行下啦。好，行到攰，又係時候食嘢啦。呢期有期間限定嘅韓式系列。我要食呢個，中間有好多朱古力醬啊，但係就偏油咗啲。
唔使講，我嘅手指就係證據，佢仲跟埋一包肉桂糖，我就加咗啲入去啦。之後係咁 shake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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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搞掂。我嘅建議食法係飲咖啡。嗱，我呃你講，之後我仲遇到糖蔥餅添啊！呢個呢，就係香港嘅經典小食嚟嘅。嗱，佢呢，就係以類似春卷嘅白餅皮包住糖蔥、椰絲同埋芝麻嘅。我再呃你講，糖蔥呢，就係用麥芽糖好似整嗰啲麵團咁呢，跟住反覆咁樣又拉又扯而成嘅。佢呢，就整到好似蔥白咁樣中空嘅白色長條形，就係咁啦。